今日咧偷得浮生半日閒，去咗大埔街市，咁啊食魚蛋粉，咁啊跟住咧就去逛下街市啦。咁啊哥哥咧就話：喂，呢兩條襪仔正宗海魚嚟嘅喎，好抵買，40蚊。跟住咧我就話好啊，就買咗兩條襪仔，跟住咧嗌佢落啲鹽。我話真係雪櫃備用㗎咋，佢話冇問題㗎。到時咧你拎翻嚟咧係下格解凍，跟住咧就蒸又得，煎又得。咁啊平有平食，貴有貴食嘅啫。通常我哋嗰啲咧無事忙啲人係要買定啲嘢喺個雪櫃就備用㗎啦。所以咧今日咧都搬翻兩條魚翻嚟啊嚇！擺雪櫃冰格就備用啦。咁啊到時咧如果唔得閒去買餸，就可以拎條魚出嚟蒸咗佢或者煎咗佢咧，咁啊又有一餐餸啦。咁啊平有平食，貴有貴食，我啊最中意食平嘢嘅。